精神醫學揭秘嘅時間，我哋今日講隨機殺人第二回。咁我哋今日會講兩個 case 嘅，一個發生喺香港啦，另一個就係發生喺台灣，好經典㗎啦，台灣嗰個。嗱，香港呢個呢，其實就好近期嘅，咁就係今年10月嘅時候嘅啫，即係而家講緊個零月前呢，就喺紅磡嘅海心公園呢，就出現咗一件襲擊事件。咁話說當日咧就有兩個男人啦，咁佢哋咧就去個公園嗰度咧就買一啲飲品啊，同埋買一啲食嘢，咁啊喺度傾偈咁樣。咁個公園咧就一直有個人咧就係成日喺度長期喺度打躉嘅。咁有啲街坊啦，即係啲公園成日有啲人喺嗰度，即係成日喺嗰度即係出沒㗎啦。咁就話咧。曾經覺得佢好似有啲精神病嘅病狀咁樣嘅，咁但係咧就警方咧就係話呢一個兇徒咧就係冇黑社會背景，亦都冇精神病嘅記錄。但係苗醫生呢一再即係話俾我聽，佢冇記錄唔係代表佢冇啊，係咪？即係呢係兩件事嚟㗎嘛。咁當日發生乜嘢咧？就係佢無端端呢一個男人咧就無端端向嗰兩個人去襲擊咯，拎住把尖刀咁樣，咁佢好後生嘅啫喎，31歲咁樣，咁咧就因為突如其來啊嘛，咁兩個人就反應不及，好多時候都係咁樣噶啦，即係你冇防備啊嘛，突然間殺到埋身，一嘢撲到埋嚟啦，你都唔知點樣，係咪又唔係好打得咁結果咧就其中咧一位咧就係頸啦肩啦就3處地方割傷，情況好嚴重嘅。咁另一個咧就被重創頸部、胸部同埋背脊，總共係10刀，去到情況危殆咁樣嘅階段嘅。咁但係結果好在即係都大步檻過，佢哋都冇死到嘅，冇生命危險。咁因為好近期呢個 case，咁呢一個31歲嘅姓韓嘅襲擊人嘅人咧，而家係會點樣咧？咁而家呢件案就未審嘅，咁但係 case 就苗醫生可以講下。係啊，嗱，因為有機會啦，啲街坊都形容呢個人都有啲即係有啲奇怪嘅行為啊，可能自言自語啊，又無啦啦喺度笑啊，即係自己喺度笑啊咁樣，都覺得佢神情怪異嘅。咁我都覺得有機會真係佢有病嘅。咁呢個我哋唔清楚，好似小燈泡嗰個案，我哋上一期嗰個咧，到最後都睇翻佢又食藥又有病嘅症狀。咁呢個我哋都唔知。嗱，如果假設咁講啦，佢係冇病嘅。冇，即係佢證實咗係冇病。有冇可能有一個人係冇病嘅走去隨機殺人咧？咁呢個亦都係我哋都想了解嘅。咁事實上亦都係有嘅，亦都係睇翻一啲外國文獻啊。我自己都做咗少少嘅調查咧，都係發現係有呢個可能。咁例如當一個人咧，佢個心理同埋喺社會上邊咧，佢係被極度嘅係邊緣化，或者係孤立，或者係被人哋係完全係漠視嘅時候咧。佢裏邊嗰種嘅無助感或者佢嘅憤怒都好大，但係佢問題係冇一個出口啊。咁或者佢對於成個社會咧，亦都有一個好大嘅扭曲啊。咁扭曲嘅睇法，咁於是乎佢就會有一個諗法。既然我都冇一個出口位，於是佢裏邊有一種嘅想復仇咯，想報復咯，唔係報復一個人，因為冇一個人得罪你，但係成個社會好似將佢呢個人唔存在同唔存在都好似係冇乜影響，冇乜關係。而且佢都揾唔到自己喺個社會上面嗰個地位同埋價值。佢會唔會係其實透過呢樣嘢證實自己存在咧？亦都有可能係咯，話俾全世界聽，我存在過。冇錯啦，亦都係一種對社會嘅一種控訴、報復，係啦。咁呢個都會，所以佢冇乜一個特定對象係隨機殺人咯，係啦。咁啊隨機喺街度見到就手嘅就嚟咁樣咯。可能啱啱嗰兩個人傾偈，個防護性唔係好夠，唔係睇緊手機嘅喎，係純粹傾偈喎。個防護性唔係好夠，咁就走去，即係都係幾要害嘅。我覺得佢都係咁兩個都有相同嘅傷害，就喺佢條頸嗰度喎。可能都諗過，係啊，點樣插？係咯，呢個位係一個好脆弱嘅位嚟㗎嘛。好多大動物我哋都喺個頸嗰度，咁而我覺得佢咁樣去整法咧，都係一個幾要害嘅一個襲擊嚟嘅，係啦，即係頭先阿苗醫生講就話，其實佢真係唔係有一種即係好病理上係有精神病嘅。咁係一種即係心理嘅嚴重嘅扭曲啦。我想問下嗰條界線喺邊度咧？即係如果你諗呢個世界，成個社會都好似欠咗你咁樣，然後你又要向復仇，然後揾兩個人出嚟，咁呢兩個人咧就好似變咗 on behalf of 成個社會咁樣，變咗代罪羔羊咁。咁呢種咁樣嘅咁病態嘅心理，同嗰個真正嘅病嗰條邊界喺邊度？嗱，其實都難嘅有時，但係最容易分咧係呢個有冇一個失去咗個現實感。即係失去咗現實感，好明顯呢個係一個精神病嚟㗎啦。或者佢有冇一個真係我哋叫一個妄想、一個幻覺？
因為頭先佢可能會覺得全世界好似都忽略咗佢，邊緣化咗佢，呢個感覺未必係一個妄想嚟嘅喎，可能事實嚟㗎嘛。咁但係可能佢將佢再極致啲，佢覺得係冇人理佢㗎啦，佢覺得佢存在唔存在，好似一道空氣咁，係冇人睇到佢嘅。咁但係呢一個可能我哋叫做 overvalued ideas，即係佢會過分去即係俾價值佢呢個想法，但未係推到佢一個妄想，因為妄想佢甚至佢得到呢個結論嗰個過程當中咧，佢都係唔符合邏輯㗎嘛。咁但係有機會佢係符合邏輯㗎嘛，即係佢將佢強化咗、放大咗、exaggerate 咗，咁咪變咗係我哋叫做一啲叫做 overvalued ideas 咯，係啦，咁啊係咁樣分咯，我哋會係明白。係啦。咁嗱，即係呢一個31歲海心公園姓韓嘅呢一個咧，就好似阿苗醫生啱咁講，佢未必有即係咁多部署，只不過佢覺得即係呢個世界即係漠視佢嘅存在。咁跟住落嚟呢一位咧，就係喺2014年嘅時候台北捷運隨機殺人事件嘅呢個，即係大家都好聽過佢個名㗎啦。呢個鄭捷咧，佢就個情況就似乎有啲唔同，因為佢咧就如果睇翻啲資料咧，佢喺好細個，即係相對細個啲嘅時候咧，其實佢已經好似好有部署想去做呢件事嘅。阿汪好似佢細個讀書都幾好㗎喎。佢啲同學就話咧，其實佢係好脾氣呢個人，最主要係完全冇見過佢發脾氣嘅。咁嗰個嗱，直情係根據嗰個最後嘅判決書咧，裏邊咧台灣判決書咧提到咧，佢鄭捷曾經喺一個叫無名小站啦，即係台灣啲 forum 嗰度啦，用一個寫自傳咁嘅方式啊，就寫咗佢殺人嘅始末，同埋佢點解佢會蓄意去殺人咧？咁佢就唔係淨係三言兩語嘅喎，即係寫咗好多篇嘅喎。咁其中有一篇咧就係模擬佢自己有日喺台北街頭嗱，真正寫過咧，佢喺捷運，不過佢就喺捷運嘅月台上邊就大屍殺咁樣，大規模屠殺。咁另外咧就喺啲網誌度咧亦都講過咧，就係話佢自己認為佢自己係男生嘅大哥，即係一班男生裏邊咧，我大佬嚟㗎啦。咁佢國小嘅時候，即係台灣嘅國小，即係香港嘅小學，而家講緊係佢係揼啲女生嘅，咁仲揼得好爽。咁咧其中有一啲女生即係可能係即係反抗啦咁樣，即係挑戰佢啦。咁佢就發誓咧就要殺咗佢哋。咁佢嘅邏輯啊，頭先阿苗醫生講嗰樣嘢就係話，佢認為佢已經發咗呢個咁樣嘅誓啦。咁我發得個誓，我當然係要守信用㗎啦，係咪先？我向神明發誓啊嘛。咁於是佢就將呢樣嘢付諸實行。就喺2014年嘅時候咧，嗰日係5月21號嘅下晝，咁就喺台灣捷運。我哋好多香港人去台灣都有坐過呢條板南線嘅龍山寺站同埋江子翠站之間嗰架死亡列車上邊啊，真係屍殺列車啦。咁咧，咁佢就突然之間即係攞刀出嚟啦。咁嗰陣時咧，有啲乘客咧就瞓咗覺，有啲咧就即係睇緊手機嘅。其實呢個情況都好普遍啦，係咪先？即係亦都唔怪得佢哋啦，恰着咗咁樣。咁但係亦都係人就最脆弱，就係呢啲時候你瞓着咗，突然之間就已經撲埋嚟，咁就淨係基本嘅防衞都冇。咁亦都好多嚇到傻咗啦。嗱，我即係唔識點反應啦。我諗喺一個列車裏邊有一個好大嘅問題，就係呢個係一個封閉空間嚟嘅，即係啲人即係困獸鬥咁樣攣埋一堆，即係人踩人都仲有可能啊。咁結果咧，佢就即係瘋狂殺戮啦喺裏邊。咁就總共咧，最後咧，呢一個咁嘅孤狼式嘅襲擊咧，就總共死咗4個人，咁就有24個受傷嘅。咁呢件事件咧，最後點樣殺停咗咧？就係話即係殺停嗰個持續殺人啊，喺個車廂裏邊，就係佢其實佢有2把刀嘅，即係雙刀嘅。咁攻擊嘅時候咧，就有好多嘅市民咧有遮啊嘛，即係其實呢樣嘢好緊要啊！即係我哋唔好諗住自己可以空手入白刃啊！即係睇得武俠小説多咧，就千祈要抹咗佢。有咩架撐就立架撐。咁嗰啲市民就好多就係用遮。咁啊，同埋可能有啲開遮都有啲用啊！我唔知當時嘅情況有冇開遮咧，好似即係大家都開遮咁啊，好似即係搞到好似佢擋到一陣咁樣咯。咁同埋佢擾敵嘅作用啦，有少少。咁就真係救咗命。有一堆人咧就係因為咁樣咧，就係即係避免受傷同埋避免被殺啦。咁跟住架車就到站啦。到咗站之後咧，佢真係繼承佢嘅
嘅志願啊，係喺個月台度大開殺戒，準備衝出去。咁但係一出到去，因為個空間大咗嘅時候咧，就好多人衝埋嚟制服啊，有人撳住佢啊，有人掟垃圾桶啊，有人拳打腳踢啊，咁就將佢撳低咗咁樣。咁最後咧，鄭捷咧係被判死刑係槍斃嘅。嗱，阿 Ronald，我想問，我覺得佢呢個咧係一個冷血嘅計算嚟嘅喎。佢係㗎，佢唔係一個即係佢隨機對象，但係佢完全咧，我唔可以話佢謀殺，因為佢個對象係隨機，但係佢真係成件事咧係經年累月嘅一個冷血計算。我作為一個即係唔係專家，普通人就咁睇咧，我就唔係太過覺得佢係有咩精神科嘅問題。其實即係你至多就話哇呢個人極度殘酷。極度冇同理心啊，冇㗎啦，同理心即係 empathy、sympathy 乜 fee 都冇㗎啦，呢個人係咁，同埋係乜都夠膽做咯，係咁樣咯。但係佢哋話佢係咪精神病咧？唔似喎。佢如果真係咧，我都會覺得係一個反社會人格障礙。係，即係我睇翻佢早期咧，佢都係精神病嘅一種。係啊，但係呢個精神病咧係要有用司法制度去做嘅。佢個感覺比較理性啲啊，相對。係啦，佢係部署咗咁多年啊嘛。部署咗咁多年，同埋一種極度嘅冷漠，極度嘅冇共情能力，極度當其他人嘅痛苦唔係嘢嚟嘅。即係佢一個反社會人格障礙，我哋叫 callous and concern。佢話知你死，總之我要呢個權力慾，我要呢下我覺得好爽，我要呢下我要呢個刺激感。咁我覺得阿鄭捷就係要呢樣嘢，我要係即係留名萬世啊！係千古留名咁樣。千古留名。咁佢真係做到咗，真係做到咗，求仁得仁添啊！佢冇錯啦。咁我有啲感覺睇翻個歷史咧，佢都好一個好冇乜人緣嘅人嚟嘅，即係佢又會用一啲嘅欺凌手段去對女仔啦，霸凌啲女同學，亦都係冇乜人緣啦。我懷疑佢都亦都有啲自閉傾向嘅。係。咁但係最後佢走去隨機殺人咧，就都真係一個反社會人格障礙。而反社會人格障係唯一係精神科嚟講咧，係唔立於入去係話佢唔使為個刑事負上責任嘅。好多時候我哋都唔覺得呢樣嘢係可以一個減刑因素嚟嘅。呢個係即係worldwide，無論你 common law 或者台灣嘅法律，其他都係咁樣㗎啦。OK。佢所有最後佢個醫師嘅判決都話佢係一個反社會人格障礙。係啦，就唔係話佢一個其他嘅精神病，或者亦都唔係一個用醫療嘅系統去處理呢一個人，而直接係用一個刑事嘅系統、司法系統去處理呢一個鄭捷咁樣。所以佢就唔可以利用反社會人格呢一樣嘢嚟逃脫嗰個死刑。我發現就用唔到嘅咧，就係呢一個咯。你好多罪犯啊，好多連環殺手啊，都係咁啫嘛。你林過雲嗰啲都係冷血㗎，佢當人係標本嚟嘅啫嘛，佢個掠奪者嚟㗎嘛。替天行道啊嘛，咁佢冇精神病，冇一啲我哋覺得話思覺失調啊，或者係其他嗰種嘅或者抑鬱症啊，唔係呢啲啊嘛，咁純粹一個反社會人格障礙，咁呢樣嘢咧，我就發現係好難係攞去話係因為佢一個冇咗呢個精神行為能力呢樣嘢咯。嗱，我哋呢兩集咧，其實講嗰幾個 case 咧，即係小燈泡又好，或者即係鑽石山、荷里活廣場啊，或者啱呢集海心公園啊咁樣啦。咁其實佢哋殺嘅人嘅人數咧都冇鄭捷咁多嘅，即係鄭捷係一個幾長時間傷咗20幾人喎，即係你斬都有排斬啦，20幾人係嘛？咁殺咗仲殺咗4個添。咁其實咧一個人即係譬如咁不斷咁樣殺緊人嘅時候咧，佢係可能譬如有時候啲人見到血咧，佢都會成個人可以暈低噶嘛，腳都會軟埋噶嘛。或者如果你有啲同理心嘅話咧，你感覺到嗰種尖叫嗰種痛咧，你係會自己突然之間都會有種感同身受醒一醒喎。佢可以咁長時間喎，咁佢都好厲害我感覺呢個人。我懷疑佢有啲自閉更加冇好難有個移情能力啊、共情能力啊。我覺得佢自閉加上一個反社會兩樣即疊加，我有啲咁嘅懷疑。係啊，自閉嘅機會都好高，所以佢都高啊！佢因為佢細個都冇朋友嘅。被孤立嘅，你自閉會諗埋好多嘢嘅，你覺得自己點解係大阿哥啊？就因為你幻想個世界度好多，因為你現實嘅嗰個同人嗰個連結係好少啊，變咗你幻想世界就好豐富，就覺得自己係大阿哥，係有立埋呢啲資源咁樣，我都覺得係幾特別嘅一個情況嚟嘅。係啊，咁最後即係非常之受到痛苦嘅，除咗係即係死者嘅家人之外，亦都係佢自己嘅家人啦。因為佢覺得即係都冇得講啊，即係佢係啦，無話可説啦。咁佢父母都話即係希望佢贖罪得到啦，佢而家交翻條命出嚟，咁希望下一世就好好做人啦。咁啊，呢位苗延乾醫生，我係 Ronald，我哋下個禮拜再見。好。